breathing disorder 搭埋咧 neutropenia。breathing disorder 啦，本稱就咁樣嚇。好啦，咁咧就debriefing on written assignment 都做得好啦。跟住 week 11咧就係啲 treatment modality 啦，譬如輸血啊，而家有個啲周不時都碰到喎，啲兒科啊咁樣係嘛？媽媽可以咧輸嗰個 bone marrow transplant 係咪有機會啦配對俾個子女啊咁樣都有嘅，好機會，好有機會。親人啊，親人有一線生機啊呢度成日都碰到啊呢啲媽媽，去埋外國咯，冇咯咁樣嚇。好咁跟住呢度咧就leukemia 啦 leukemia 白血球過多症呢個都做得好。然後咧就係integumentary system 啊 skin 嗰度啦，係咁多咯喎，好咁睇咗呢個之後，我哋要㗎攞一個 teaching schedule 咧，每一個 course 嚟嘅，睇下咩 content。好啦，然後睇睇啲係啦，冇錯啦，呢度啦，呢度開始啦嚇，開始。好咁 lecture 7嗰度咧 revision 啲 A&P 咧 anatomy physiology 啦blood 嘅情況啊咁樣 A&P anatomy physiology 咁呢個都係一個 overview 嚟嘅，因為我哋係唔喺呢度讀嘅，喺第二科嗰度，譬如Wilson Sir 啊嗰啲係嘛？咁咧主要嚟講咧就係一個 study of pathology 即係 biology study of living things 咁樣啦The study of blood and blood-forming tissues 咁好明㗎啦呢個咁樣咧自己都曉温㗎啦咁咧就係有3個特別關注嘅，第一個 blood bone marrow 同埋呢個 RES reticular endothelial system。咁咧呢個咧都好似一個 written assignment 出過呢條啦呢個 RES 咁問佢作用都答得啱嘅都有因為 open book 嘛不過咧如果要温習嘅話咧再 focus 一啲嘅血裏邊嘅成分。咁一定重要啦，睇 lab result 咋咁樣都要嘅erythrocyte 啫有時都未必一定寫 red cell、white blood cell 喎，寫呢啲3字 medical terminology， 咁即係要識嘅喎認到佢嘅咯喎 leukocytes、thrombocytes 即係 platelet 嚟嘅有時唔係真係括到咁靚㗎，嗰啲 question stem 係咁㗎啦，係嘛？咁樣就係睇下你解謎識唔識解題目啊嘛，係嘛？咁如果 friend 你嘅。括埋俾你咯，好難講㗎，好難講啊！已經認到㗎啦，上晒堂都已經。跟住 plasma 血漿水分液體嚟嘅，係好似啲 cells 咁樣。好啦，咁開始咯，事不宜遲咯bone marrow 重要啦 bone marrow 嘅 investigation 咧可以驗到佢咧有個功能啦，因而判斷佢咧有冇 blood disorder 嘅，好重要嘅 bone marrow。bone marrow aspiration 啦 and bone marrow biopsy 啦點解咁淨是但一樣得唔得睇唔晒。淨係 aspiration 都睇唔晒，做埋嗰個 biopsy 咧，兩樣輔助，咁睇埋咧其他原因嘅 hematologic disease 咁樣 ，OK 好咁重要喎，頭先嗰2個相關嘅 related 嘅 nursing care 啦，好似procedural care 啦，準備最少都簽 consent 啩，係嘛？咁喺度咧開始嘅，咁個過程記得係醫生做嘅。護士嘅作用咧協助，咁冇嘢㗎，佢已經咁忙啦，咁抽20幾轉啦，係嘛？咁你都要遞下樽啊，或者咧就看下病人vital size 唔得啦，頂唔順啦，醫生咁樣，咁等佢停落嚟慢啲。如果佢嗌痛咧，同佢講 advocate 咧要做，因為咧唔係大聲話痛啊咁㗎嘛，有時細聲嘅男女啊咁樣，咁你話佢要個 patient 嗌痛咁樣，咁佢就打多啲 local 啦 ，local anesthesia。加料即係打支 LA 繼續打多少少，因為佢有時咧太 titrate 嘅嘢咧由即係唔好咁多份個劑量開始嘅，咁啊唔夠啊嘛而家唔夠唔打多啲，唔係一打就打好多㗎 titration、escalate 啲咁嘅字啦，都係嘅應該係咁嘅好啦，咁我哋就係我哋去幫手，即係話俾佢聽，話俾醫生好忙㗎啦已經，佢唔係聽唔到。有時佢 focus 咗一啲嘢，點咪做亂咗唔得㗎嘛咁樣我哋都係互相合作。咁最緊要 send specimen trace 到 result， 俾目標啊嘛，做梗係重要嘅過程，咁咪攞唔到 result 係咪？但係咧，好啦，抽好咗啦，冇 send specimen 喎，冇理由㗎，唔會咁失威嘅，約好晒嘅，喺個 lab 嗰度咧 book 好晒，有人專人負責
做完之後快脆 send 上嚟，即係咧有 P.I. 個部門咧要 contact 咗邊個專人負責呢個 case 嘅，好似 book 定 lift 啊 ，book 定嗰個 CT 啊 ，book 定呢啲工作人員啊，一定係咁，一定唔好話咧，send 到嗰度睇下點先，然後就翻嚟啦咁樣，即係冇㗎嚇，冇唔會咁樣嚇。好啊，跟住咧記住啦嗰啲啦，血科嘅嘢咧多數都貧血嘅症狀啦，要㗎有時有啲 symptoms of anemia， 問翻3個4個咁樣咁出奇啊係嘛？咁一定要讀翻幾個啦，要咁多係嘛？好，如果係 general symptom， 譬如fatigue 啦，即係 muscle weakness 啊 weakness 啊咁樣 limb weakness 啦，dizziness 啦。如果負責呼吸系統嘅心肺嘅 dyspnea 啊 palpitation 啊 palpitation 啩呢度係嘛？咁咧我可能認錯咗字啦嚇，因為應該 palpitation 嚟嘅心跳啊，同埋咧 fever 啦 infection 啦，因為咧佢咧係啊冇錯啦 ，B 係咯 white cell 如果低嘅話唔正常嘅話咧，個 infection 係一個好重要嘅嚇，同埋出血啦 bleeding 啊咁樣 bruising 啊咁樣呢啲symptom 應該 OK 嘅。記一記，因為好用㗎，因為佢好多時咧都問一啲 clinical manifestation， 列翻4個5個嚟，係嘛？咁你自己知喎呢度話有講嘅喎，乜住喎，如果係就嚇。好啦，跟住咧就係輸血，冇錯啦嚇。其他啲咧都做嘅，不過咧 blood transfusion 咧個 treatment modality 咧做到嘅比較多，但係咧你話bone marrow transplant 都要做嚇咁樣，呢度。嗱咁呢度有啦，唔係 symptom 喺度都有，其實頭先列咗出嚟㗎啦，其實都係呢個話 palpitation 即係呢度，頭先嗰個字啊上高嗰度嚇，因為有時打咗落去咧認錯咗字啊，咁彈咗出嚟叫 palpitation 啦 ，palpitation 心悸，仲有呢啲 GI 嗰度咧就有啲 hepatomegaly 啦、splenomegaly 啊、啲spleen liver 咁都會大嘅，我哋都上 seminar 都有印象。好唔緊要，呢啲咧就係咧我未曾話好強調住嘅嚇，咁繼續碌落去睇下先。喺呢度咧繼續啦，咁樣咧呢啲咧喺呢度睇 lab result 嘅呢度嚇，有個印象貧血嘅話咧睇 HB 啦 ，HB 嚇，男性女性唔同㗎，男性咧就13至17，女性啊個 range 低啲，譬如16至12至16啊等等啦，係嘛？咁如果所有見 lab result 見到係13至17咧，多數都係 male patient 啦。個 range 偏高少少嘅，男性啊，唔係個個係咁，不過咧加埋好多人係咁啫。喂，你話啲血壓世衞話120/80，點解有個學生好多啦嚇97/60嘅喎，咁佢就生活咗咁耐咁樣驗咗出嚟同佢量咗話血壓偏低嘅你係啊，不過咧點都整唔到佢120/80嘅喎，咁點啊咁樣係嘛？咁咪咁咯。即係佢個唔係 central tendency， 佢唔係120/80嗰類咯，佢係偏向咧 hypotension 嗰類。不過都應付到日常嘅活動㗎，咁嘅意思。不過要關注㗎身體都，唔係話冇事唔使睇嘅，偏低梗係要睇啦，留心啦。突然間有冇暈啊？突然間有冇咧啲其他異常啊咁樣啊嘛，係嘛？佢比其他嗰啲人咧容易攣低咧冇力咧，咁就唔知㗎，呢啲要自己先知㗎呢啲嘢嚇。我哋幫佢觀察出嚟。OK，lab result 啦，lab result 要佢咧一係用啲 form 啦，一係咧就用個 table 啊咁嚟俾你嘅，一樣咁睇嘅。見到 male 就13至17 ，female 就12至16、15啦。round up 咗大致上唔會 round up 嘅，大致上係有少數點嘅。不過方便我哋記咧。即係好似新聞報告都係啦，係嘛？大概咧就21,000點咁樣，其實20,900幾嘅咁樣，係 round up 㗎嘛，咁咪點講啦咁正啊啲嘢，喺度都係㗎。譬如好似篤手指4至7度，真係咧唔係嘅，其實有少數點嘅，少數點，不過 round up 咗佢。記住呢啲喎嚇，我而家話你唔啱啊，我唔啱啊，冇咁咩嘅嚇，一定要係你。岩蠶一定岩蠶好，咁呢度啊喺呢度 OK 喺呢度。咁呢度都識睇啦，同埋呢啲咧 allergy 嘅要 eosinophil basophil allergy 啦，反應出如果高咗啦呢啲啦嚇，呢啲高咗係 infection 啦，胃 cell 識㗎呢度嚇，呢個 revision 嚟嘅好快脆㗎啦，
因為咧我哋要溫其他。呢啲咧會 MCQ 會睇㗎，因為咧冇嘢㗎。如果係譬如佢唔正常嘅，譬如攰嘅，冇人喺呢度啊，呢度呢啲咧 highlight 住㗎啦，係嘛 ？Purpose 一定要問㗎喎。若果係譬如做一個檢查，或者係 bone marrow aspiration 嘅 biopsy，或者係 bone marrow transplant 啊，唔同咗啊 transplant 啊咁又係問 purpose 嘅喎。咁你有冇留意添？唔知3個2個㗎嘛？不過就知道佢嘅識㗎啦，不過發揮唔到出嚟，因為我冇記住佢。到時真係見到喎，喂見到就係要見到你寫到出嚟先得㗎喎。呢個都識嘅 Bachelor 嗰啲識嘅嚇，其他啲人唔敢講啊，寫唔到出嚟嘅，知道個答案㗎，知道問咩㗎啦，發揮唔到出嚟。冇話英文差啦，唔係英文差，冇咩去記，冇留心啊，冇留心啊呢啲，知唔知啊？mark 低咗㗎啦，mark 低咗㗎啦，係嘛？咁樣，咁咧就咧一定要記熟佢啊嘛，張紙單行紙咁樣寫出嚟都要睇到你啫，係咪啊？咁唔識㗎咯喎，冇嘢寫出嚟，都要小心啲呢啲嚇。咁樣呢度我記住喎嚇 ，purpose 一定 mark 住㗎啦嚇。譬如咧3個 purpose 2個 purpose 啦，3揀2啊。咦咁我揀寫個小字嘅咪好？係啊，寫個小字好啲啊。多字係一個，小字係一個。隨你呢啲，你寫多字冇問題，寫下3個都得嘅。不過都係即係如果係要叫2個嘅話咧，任何2個 OK。好好，咁跟住咧 indication 即係啦，呢啲 purpose 先啦。嗱呢度咧就係咧嗰個nursing care 一定喺呢度㗎啦，一定喺呢度，一定嚇。P procedure 嘅，哇！我有叫 mark 㗎我，唔知啦嚇，應該嗰陣時記，喂上台已經叫 mark 㗎啦。不過你話唔係啊，下星期4先考啊，係嘅，冇錯啊咁樣。咁咧 before 個 procedure 咧就有啲咧就好似係 written assignment 啊，嗰陣時都問過啲嘅。咦 written 問過咁啊？考試可以問得恰長啊嘛，會唔會啊？我都唔知啊，我唔記得咗 written 係問咩嘅 ？written assignment 交晒做得好啊，因為講多次嗰個 open book 㗎嘛，梗係做得好啦，應該做得好嘅直經。咁如果唔係咧，冇本書喺度啊點咧？你要自己讀熟佢㗎咯嚇。嗱咁咧 doing 冇㗎啦，唔會嘅。點解？因為醫生做嘅，你寫醫生做嘅嘢做咩啫？係咪 ？Assist doctor to perform bone marrow aspiration。我哋一齊睇一睇啊嚇。如果係 before 嘅話，一定係positioning 啦，譬如 lateral decubitus， 即係 right lateral 或者 left lateral position 打側正式嘅名咧好靚嘅都嚇 decubitus lateral decubitus position， 你寫 lateral position 都接受㗎，不過佢完整咧係好靚啊啲名嚇，生字多冇嘢㗎嚇。好，或者咧就係咧冇錯啦。啲有理由嘅 rationale 嚟㗎，呢啲 hyphen 嚇，記得你落埋 rationale 唔好嘥啊！有同學咧就咁 list 嗰個咩 action 就算數，哎呀真係識嘅，發揮唔到出嚟，發揮唔晒出嚟，唉真係嚇！但係好多同學咧已經寫晒㗎啦，寫得好齊整㗎，但係咧有啲同學咧冇法啦嚇，咁咧就各有各嘅各取所需，你知㗎啦，如果記得太多嘢咧，真係頭痛㗎嘛。pass 咗又得，pass 咗個科又可以，或者唔係喎，我覺得醫科2喎，發揮到喎，攞高啲 high grade 隨你，真係可以嘅，因為個個真係唔同嘅人都，你唔好問人啦，隔離左右啲 friend 都係啦嚇，唔好問人，自己點做就點做，自己嗰個情況記住 ，OK。意思即係話，喂我咁多科讀，時間又唔夠，我科 pass 啊咁樣 OK 啊，呢個策略唔錯。總之唔好唔合格，呢度要搞清楚佢嚇。好，咁呢度咧呢啲啦嚇，即係咧呢啲咧就 rationale 嚟㗎啦，唔好寫住 R 啊 A 嗰啲冇㗎嚇。不過咧唔同嘅方法，不過咧寫晒出嚟咧見到咧都係有 rationale 有 rationale，因為表達嗰度咧唔下都 A 啊 R 啊唔係一款㗎嘛，但係都係差唔多嘅嘢。OK 好啦。咁咧就咧 after 嗰度咧 pulse 要啦，止血啦，撳住止血嚇。幾時開始啊？蚊針之後
最後一次嘅 expiration 咧就掹針咧就開始 apply firm pressure 撳佢啦，呢度開始啦。若果係再抽緊嘅時候咧 during 嘅就唔好寫落去喎嗰啲，我哋唔係問 during 噶嘛，你冇問過 during 㗎。醫生做嘅寫做咩啫？冇乜意思，問護理啫嘛，護理 OK 一定問護理。我呢啲科係 nursing 嘅，呢個 course 畢業都係做 RN 嘅，護理科我記住咯喎，mark 咗唔 mark 晒mark 咗未啊？好，第一個啦，好，跟住第8啦，第8呢個 V7 嘅快脆坐都係5個咧，長上下啫嘛，係嘛？第8喂，咁有冇 MCQ 啊？梗係有啦，每一個都有咧，每一個 lecture 咧都起碼有幾條嘅，都唔止啊 MCQ 係嘛 ？MCQ 好啦，咁你咪呢個啦 anemia 咁問 MCQ 啦，梗係問啦譬如咧 activity intolerance 嗰陣時點幫啊咁樣，4個答案揀個正確翻嚟咯，係嘛？呢啲咁咧攰啦，但係首先咧要有㗎啦呢啲都唔會翻問㗎啦，因為個 written assignment 已經咪答咗啦咁樣唔會即係 blood loss decrease BC production、increase destruction 都唔會問，因為 written assignment 運雙重咪好抵，攞兩次分冇你㗎，冇嘅好，咁無論如何啦，都要知道啦啲 size、shape、colour concentration 呢啲啦 concept 嚟嘅因為幫我哋咧 MCQ 攞個正確答案嘅好啦，有個 activity intolerance 點幫佢啊？呢啲都係 written assignment 問過啦好啦，不過呢度咧 iron deficiency anemia 補充翻鐵質嘅喎，缺鐵啊嘛，補充翻咯，係嘛？喂，缺鐵嗰度咧，mark低佢啊，唔該你啊，mark低佢喂，學生一部分啊，mark 低咗啫，mark 到滿晒油都 colourful， 但係都冇 study 嘅，冇 study 即係冇讀嘅，寫唔寫得出啊？冇讀而家考試喎，係嘛？即係咧寫落個單行紙嗰度㗎嘛，係嘛？有寫有分，冇寫冇分。喺呢度譬如咧嗰個 iron supplement 嗰陣時候咧，點樣比法咧？即係佢補充翻啲鐵質嗰啲鐵丸啦，或者係藥水都好啦，佢會染咗個牙齒咧 sting 個 dark brown colour。咦？咁個牙齒成棚都啡咗，又係。不過如果食完咗一輪咧，就會拆翻去攞翻去口咧，就會白翻嘅偏向但係服用個期間咧有可能嘅咁可以咧就係咧喺呢度咧有啲要俾啦。舉個例啦 before meal 咧要寫住嘅呢個咪就係 rationale for better absorption on empty stomach。嗱，我哋一齊睇清楚 take iron on empty stomach 呢個 action 嚟嘅。For to have better absorption on empty stomach 呢個就 reason rationale 即係成句有齊晒嘅好啦 take it with vitamin C rich food 呢個就係 action 啦，呢 instruction 嚟㗎嘛 health education。Orange juice to enhance absorption 就係幫助吸收嘅理由就係呢個都係幫助吸收啦。跟住咧就係咧唔好混合啲其他藥一齊食 to prevent interference。OK 嘛，我 absorption。跟住expect to have darker colour of stool or something teeth stand which is harmless。OK，and 講埋理由喎Eat food with high fibre 理由啦 ，to prevent iron-induced constipation。食得多鐵質咧，有啲人唔食嘅喎，因為食咗咧3日都冇便秘3日都冇到廁所咁樣。有啲唔食㗎，特登開鐵丸俾佢，拒絕。又解釋俾佢聽啦，因為咧 iron deficiency anemia 嚴重嘅情況有貧血但係咧食咗之後咧可以咧其他方式啦去處理個便 constipation 嘅情況啦咁樣。諗起一句啦 ，prevent staining of the teeth with liquid preparation。如果係一個流質嘅，有藥丸有藥水嘅，咁啱開藥水俾你，係嘛？咁咧就會 use a straw。喂，你試下得唔得嘅？用條飲管去飲住，我相信都唔得嘅。其實你整咗個喉嚨嗰度啫，佢都會走勻晒個口嘅。其實我飲啖可樂試下，喂，我唔得嘅喎，照計幫助唔大嘅喎。不過佢咁樣講我 place the spoon at the back of the mouth to take the supplement。不咁好手勢
即係避免咗一部分啦，又唔係話完全唔得，係嘛？咁就算升咗唔係第二件事嘅。之後咧，如果停服啲鐵丸啊、藥水嘅話咧，就會咧有oral hygiene 咧就會冇事㗎啦。OK， 好，咁啊記住喎，呢啲一啲咩 long quick A B C D 啊，問翻部分咁樣，即係呢啲咁樣。OK， 貧血嘅嘢咧都係咧唔係咧，譬如12分一條咧，唔好一條12分嘅少啲。不過我上一次問啊 ，high dip 有一條啊，一條15分啊。咁咧就嗱，不過而家咧就轉翻啦好多人咧都答 A B C D 啊、A B C 啊咁樣3部分㗎問下 clinical manifestation 幾多個purpose 啊，問下嘅 health education 啦，頭先我話咩 health education 問下一啲咧 nursing care 啊咁樣嘅，又 refreshional 喎，寫住喎咁呢啲咯，係嘛？咁呢度記住呢個呢度記住呢個呢幅呢科。呢個再唔會咁樣問 vitamin B12 deficiency 啊，咩 G6PD deficiency 嗰度咧 written assignment 做咗㗎啦已經 ，OK 好啦，咁咧就第9咯喎，第9嗰度呢個係 bleeding disorder 啦，係啦 bleeding disorder。咁咧 MCQ 都有問啦，你做 neutropenia 嘅時候咧會咧點嘅情況？即係有咩症狀啊？會有咩唔好啊 neutropenia 抵抗力低咯，就要一個standard reverse isolation 啦，譬如俾間房佢咁樣咁嗰啲醫院嘅 side room 啊、isolation room 探訪者一定要限制啦。若果係有感染嘅話，唔好入去啦，講咗㗎啦職員都係，咁食茶又係，職員又係。喂，呢啲 MCQ 嚟㗎，買會唔會咁跟住咧就咧，可唔可以擺啲新鮮嘅生果同埋花？玫瑰花。喂，不過咧，玫瑰花你知唔知係7日嘅啫喎，1個星期到嘅啫喎。咁咧就變咗橙又係啦，係咪？橙呢前邊好靚嘅喎，唔係橙 ，sorry， 橙都揀啲嚇。喂，有啲生果咧，士多啤梨啊，喂，你快啲食添啊，摘咗佢啦，喺呢度黑咗啊，即係爛生果，哇！咁咧嗰度有細菌啊，咁對嗰個病者唔好嘅。OK 啊。咁佢注意咧呢啲咧等佢好翻之後咧，再即係再處理啦 ，flower and fruit 嗰啲嘢唔好咧探訪嘅時候咧，即係擺入嗰個isolation room 裏邊。如果唔係好容易咧就受感染。唔知啊，有時呢度呢啲嘢啲 MCQ 嘅即係咧揀翻個正確答案咧，你要有 concept 先得㗎，係嘛？neutrophil 呢啲低嘅低嘅話咧，最主要嘅頭號就係 infection，risk for infection， 就算冇傳染到。同埋呢度呢一個咧就係咧係啦呢啲啦呢啲好喺度啦pancytopenia 即係各樣 RBC 又低啦一個咧 white blood cell 又低啦。platelet 又低啦，咁叫 pan 種種都低嘅，喺度又齊晒RBC 咧低咧就貧血啦，leukocytopenia 咧係咪即係呢度咧就會係 prone to infection 啦嗰個咧 platelet 嘅低咗咧就會 bleeding disorder 啦，三樣都係勁大，3樣都係頭痛嘅嘢嚟㗎。呢度有啦，呢度有啦。會發燒喎係嘛？如果我哋咧就會咧點樣知道佢咧prone to infection探體温靠冇錯所以咧如果係出去一個clinical practicum 探體温嘅時候咧，嗰啲發燒者咧就關注啦，即刻要關注。第一信號就係睇下邊度有上呼吸道感染啦，有咩感染，會揾即刻揾到出嚟嘅。尤其是呢一類嘅患者咁我知㗎咯喎呢度好跟住啦嗰啲記錄史先。before
before， 如果係咁樣，你話我都唔知係 before 定 after， 咪讀晒兩個咯，穩陣陣係嘛？冇漏網啦。如果陣間又亂咗，哎呀，點解嘅咁樣？二撞一都撞錯嘅。咁我唔知啦，你自己自己決定嗰啲嘢你自己決定，自己決定。因為 revision 嘅碌射啫，提醒我啫。冇啊。好嘅好啦，下一個啦，下一個咦冇喎，呢個第十一個星期啦因為呢個咧就係 debriefing 嘅，好快㗎啦因為咧我都唔知道㗎啦11嗰度咧 treatment modality 咧主要嚟講咧就係啦，冇錯啦應該係輸血啦，因為咧其他啲咧都係有呢個咁嘅 treatment modality 嘅，不過咧都係咧稍為提一提嘅splenectomy 咧割咗嘅外科割咗個 spleen 去啦，係嘛？跟住咧個啦 therapeutic apheresis 啦。After centrifuge 揀翻佢應該用嘅 blood component， 然後咧其餘嗰啲咧翻返去身體度咧係方法或者如是者咧做3次咁呢度呢個毒蛇嗰個咧就係用呢個咧 plasmapheresis 啦，咁樣提過㗎。不過呢個咧都係知識上嘅啫，唔使太咩。或者咧如果係嗰個 polycythemia， 抽咧男性抽出嚟咧成17喎。HB 太高啦，醫生都話放包血啦，咁483，咁咧就會呢個啦直情咧即係噴除咗佢，攞個喺血庫嗰度攞個袋上嚟，放一包430 ml 放走，咁 HB 又低翻 ，OK 嘛？咦咁都要咁 polycythemia 都係一個 disease 嚟嘅，即係佢HB 過高。就咁嘅 treatment modality 就係呢個啦 ，therapeutic phlebotomy 因為咧就係咧係啦，放班血落去。好啦，跟住呢個啦 bone marrow transplant 啦，記得啦purpose purpose 有冇喺呢度 bone marrow， 仲有咧就喺後邊照計睇下有冇先。呢度呢啲咧呢個technical 嘅嘢嚟嘅呢啲，即係話咧你出到去。上血嘅時候咧，就根據呢個咁流程咁去做啦，但係唔會問流程嘅如果考試嚟講就問護理啫呢度咧好啦，預先 transfusion 之前有咩要關注係簽完方 consent 冇錯呢度就係啦，輸血嘅之前咧有冇留心咁樣？簽完方 consent 幾樣嘢嘅啫，配對血型係嘛？配對血型 type and screen。喺度有㗎啦，係嘛？即係總之都喺度立下啲嘢啦，仲有咧簽 consent 咧，我哋可以 refuse 嗰個 Jehovah's Witness 嗰度咧，好強烈 refuse 埋屋企人嘅喎，除咗自己之外，個女咁樣呢度可以嘅喎個女未成年冇發覺呢啲嘢呢度好 type and screen 啦，呢個重要啦要 compatibility test 咯，幾樣嘢嘅資料咯，係嘛？好啦，咁呢度咧 ABA 嘅配對啦 ，ABO 嘅配對啦，呢個應該都油咗嗰啲顏色會唔會係啦，你呢啲 technical 嘅就唔會喺度問嘅考試呢啲係一個咧出去 clinical practicum 啦 simple practicum 嘅時候咧嘅工作流程嚟嘅，不過都喺度寫咗喺裏邊咁解嘅，上咗堂嘅呢啲 drip set 又係啦，喺個 simple 喺嗰度咧整啦，喺度介紹咗唔會考試咧做 part 你問你唔會啦Monitor of transfusion 要啦油咗黃色做乜㗎好咁咧就係咧睇清楚呢度咧15分鐘之後咧就要睇一睇有冇 allergic reaction 最常見係嘛？呢度有寫㗎at the end of each unit of whole blood 或者咧 monitor pulse rate blood pressure temperature 啦15分鐘 after the start 就係呢度啦其實10至15分鐘啦，一般嚟講咧開始咗輸血咧睇10分鐘有人又有15分鐘都好多人嘅，冇話咧，喂唔係15咩10咩咁樣，每個人爭25分鐘啦。總之你話頭10分鐘關注，頭15分鐘關注嘅都啱㗎啦。我聽到佢話係啦。咁咧，因為嗰個時段咧即刻出界，如果有風冷有行
有發燒嘅話咧，已經見到啦，唔使咧半個鐘一個鐘之後㗎啦嚇，即刻咧做咩好啊 ？cam 咗佢啦 stop 啦 stop transfusion。用 transfusion 嗰個字喎，輸唔係 infusion 喎 ，infusion 咧就係嗰啲isotonic fluid 啊 ，lomocel 啊 ，B5 嗰啲係 infusion。transfusion 嚟㗎呢個 trans，記得啊，blood infusion 邊個搞錯啊？都唔係用嗰隻字 ，transfusion reaction 㗎嘛，一聽見 transfusion 都係輸血㗎啦，係佢要用專用嘅，知唔知啊？唔好講個 blood 字 ，transfusion reaction。都已經係輸血嘅反應嚟㗎，唯一血即係 transfusion 嘅啫。不過寫齊晒啦，blood transfusion reaction 咪更加冇走雞啦，輸緊血啊咁樣啦嚇。冇話唔會寫 blood infusion 嘅，冇寫錯字係嘛 ？IV infusion 會有，俾half solution 啊咁樣嚇。IV transfusion 嘅晒綠色，好上堂。呢啲唔得㗎，呢啲嚇講呢個字一字，啲生字都講成分鐘嚇，呢個要自己注意喎嚇。咁樣呢度咧小心啲嚇，咁咧讀下咧都發覺幾多 medical term 嘅喎，識咗好多咧因為而家再考英文真係高 high 高個 grade 㗎，因為你而家讀咗啲生字咧，你寫 composition 嘅時候咧叻咗勁咗，唔係講笑得。跳咗去 DSE 英文組。真㗎。跳咗去 DSE 英文組。好 ，adverse transfusion reaction 係有啦喺呢度啊，呢度咧可以喺個 table 度練啦。嗱，佢咧就溝埋嘅，即係唔係你可以咧淨係揀個 allergic reaction 啦，咁 stop 咗個 transfusion 啦，4-5個啦，5個㗎，唔會咁少㗎嘛 management。nursing care 喎，點會咁少啊 management 係嘛？嗱，識啲多啲嚇。呢度咧都有5隻嘅，你睇下有冇共通點或者唔同嘅，有啲會氣喘嘅有啲嚇，你可以落埋落去嘅。如果你唔夠數嘅話。呢度得四個啫喎，唔夠數落埋氣喘實啱啊！其實佢咧就係咧所有咁多種 adverse transfusion reaction， 其中嗰8個、7個、5個啊咁樣落多啲咯，OK 嘅。唔好話我淨係咧讀咗呢個咧 allergic reaction 啦，淨係得4-5點啫喎 ，high 即係呢個 urticaria 啦，係嘛？咁冇第5點啦，咁啊算啦收工啦，咁嘥啊！可以喺下一版嗰度撈一啲唔同嘅落去啊嘛。寫夠數啊嘛，接受㗎。睇先有咩夠數先。係啦，冇錯。譬如呢度咧會係氣喘嘅prompt full respiratory support 啦，係咪？點知有冇輸咗邊一種嘅 transfusion reaction 啊？有時都唔止一種㗎，有時2種㗎，知唔知啊？輸血嘅反應啊，有時都唔係，喂，一種㗎，多種都發現都可以㗎。咁好啦，又有個 lung 嘅 acute lung injury， 又有頭先我第一個 allergic reaction， 咁咧可以有一個 respiratory support 啦，寫埋佢咯。如果係專門嘅 management 嘅話 ，report 實係啱㗎啦，full transfusion。我咪眼脹咯，仲使睇。symptom 咪係啦，又要㗎嚇。咁呢度咧就係嗰啲 respiratory distress 啊，或者咧有一啲咧 hive 啊咁樣呢度有啦 chills and rigor 啲發燒一定係啦，係嘛？加埋一啲咧，呢度有啲事啊 vomiting 嗰啲幾間一齊晒呢度咁樣，明白啊嘛？呢個 table， 呢個 table 仲要讀嗰個，即係都係頂點嘅啫，咪4點幾、4點啊、5點嘅5個 point 咁乜嘢啊，4個 point， 不過好興呢一款嘅喎，你2個 purpose 啊，3個啲咩啊，4個、5個啊咁樣啊，加埋12分啊咁樣 ，ABC part 你唔知道啊嘛？咁關注下呢啲啦嚇。好，呢個啦 lecture 呢個lecture。好，好長口嘅。喺呢度，lecture 11。好長口。好，跟住啦 ，lecture 12啦，幾乎啦 last 㗎啦。lecture 12就係啦，咪一啲咧就係leukemia 啊，冇錯啦。好多症都係 leukemia， 但係問，咦乜 leukemia 嘅症問下問咗數嘅？我覺得分咗。我唔益你咯，送分啊嘛。問你啊，如果問啲 leukemia 嘅嘢答落去咁 special 嘅嘢啊，好慘㗎，答死人㗎，正所謂，明唔明白？敗球過多症啊，唔簡單嘅嚇。不過咧，醒嚟講咧，最常用常見嘅，咁就啱㗎啦。建議嗰啲啊 OK 㗎。嗰啲如果係嗰啲知識上邊咧，喺多項選擇嗰個問題。
喺呢度咧就可以有分別啦，睇到知識上邊，整體上邊要 pass， 成班噶嘛，係嘛？跟住咧，如果你咧knowledge 高啲嘅、勁啲嘅，咁咪 MCQ 答多啲啦，係嘛？啱多啲咯，咁啊走出嚟都係高分啲嘅。OK， 明白。咁都係㗎，所以咧記住每一科咧，起碼都有幾條 MC 㗎，3、4條啊，3條啦嚇，咁樣，因為佢有咁多條咁多版，你平均除一除。我哋會都會咁樣出計，係咪 coverage 嚇？咁你睇咯，係嘛？譬如咧係冇錯啦 ，ED 啊點樣嘅 meaning 啊咁樣係邊一種病啊咁樣，咪4個揾翻出嚟就得。最尾嗰版嗰啲科技呢個我明㗎啦都。特效都整唔到出嚟，點會搞 IT？咁 OK 啊。人嘅隱笑。OK， 咁多啦喎，我有冇意見啊？但以上都冇咩問啊嚇，即係都係好重要嘅，而且咧就係常見嘅，叫你咧小心嘅智慧咧。我真係讀佢嗰啲先。係點啊？佢係救命稻草。講啊！係啊。我都一定讀佢嗰啲先。因為呢個100分卷啊，係嘛？幾多分？